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媽媽 College。好耐冇同大家見面啦，我諗呢個 video 係我生之後嘅第一個 video 啊。咁第一個 video 想分享啲咩呢？就係分享一啲 breastfeeding 嘅小 tips 啦。因為我發覺出院之後呢，返到屋企餵人奶呢係好瀨氣嘅。尤其是我冇一個指定嘅房間去餵奶啦，所以變咗我所有嘅架撐啊、工具啊都係東一件西一件，然後發覺自己好多嘢都未買齊，所以咧今個 video 咧我就好想同大家分享10樣一定 breastfeeding 要準備好嘅嘢。咁我而家開始咯喎。第一樣嘢咧，當然就係要去買定你哋嘅breast pad 啦，因為出院咧其實第一個星期咧會谷奶嘅，會上奶嘅。咁上奶咧，你會係漏到即係成件衫都係嘅。我記得我嗰陣時咧就着我老公件衫，然後仲要剪低少少呢個領，咁啊方便我搲開佢嚟餵奶啦。然後總之就好瀨氣啦。但係而家我已經準備充足咗好多啦。咁我就準備咗自己嘅 maternity bra， 然後就攝呢啲咁嘅 breast pad喺個 bra 裏邊，咁啊變咗如果上奶漏奶嗰時你 control 唔到咧，咁就唔會走到周圍都係啦。所以咧，大家出院之前自己記得買定 breast pad 啦。呢樣第一樣嘢。第二樣嘢咧就準備一個鐘啦，因為你每次 breastfeeding 嘅時候咧，你都想記錄翻你幾時開始幾時停嘅同埋左邊定係右邊啦。咁所以有個鐘係好緊要嘅，即係隨時可以睇到你幾時開始幾時停。咁個鐘配合啲咩咧？當然係配合埋一本簿仔啦。呢本簿仔咧就記錄低我幾時開始幾時停，左邊定右邊 total 幾多分鐘，同埋BB 有冇便便嘅，咁啊寫低晒喺度嘅，咁啊方便大家知道我對上一次係幾時餵過奶啦，然後大概2-3個鐘頭後就估到佢，咦差唔多肚餓啦。所以第二樣、第三樣非常之重要嘅，咁記得攝支筆喺度喎。仲有啲咩呢？當然唔少得酒精搓手液啦，因為你餵哺母乳之前，你梗係想 keep 住成件事係衞生嘅。咁啊唔使講啦，仲有準備充足嘅係要有紗巾啦。咁咧紗巾好緊要，因為隨時 BB 咧就會掃風嗰時啲奶出嚟啊，或者佢飲得太飽會 spit up 咧，所以一定要有紗巾。咁然後咧仲有一樣嘢咧，大家可能忽略嘅咧，就係記得準備定一個呢啲咁嘅壺，咁就擺喺你餵母乳嘅附近，即係一張台又好，一張茶幾又好。因為我第一個星期餵奶嗰時咧，係唔知點解離奇地係超級口渴㗎，所以變咗餵之前又想飲，餵之後又會想飲。同埋咧，提俾個 tips 大家，飲得多湯水，同埋我飲呢一隻代茶咧，即係唔飲水㗎嘛。原來坐月嗰陣時，我覺得幫助到我上奶咯，即係真係好似奶係多啲嘅。所以大家如果有呢個問題都可以飲返多啲水啦。咁然後除此之外仲有啲咩咧？就當然唔少得一個 breast pump 啦。大家唔好問我呢個喺邊度買啦，因為呢個係我老公個上司送俾佢嘅禮物嚟嘅，所以應該係喺香港買唔到。但係我知道Amazon 上網可以訂到。咁我哋嘅 breast pump 咧都超級好用。我其實冇用過其他，但係咧我完全對呢個冇 complain 咯，因為佢又夠力啦，咁然後有得較快慢啦，仲有得 record BB 嘅聲嚟刺激即係出奶添嘅。咁但係其實都冇呢個需要，因為 BB 長期都係喺我身邊，所以唔需要靠佢嚟刺激。咁而家講咗1、2、3、4、5樣嘢咧，6樣嘢咧，仲有咧當然咧就準備一個垃圾桶仔喺附近啦，因為隨時就可以因為如果貼咗個 breast pad 喺度嘅時候，咁好多奶出，你可以隨時更換咧，咁又唔使下下即係去返洗手間定廚房抌垃圾，有個垃圾桶仔可以俾你隨時抌入去，咁就好方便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個餵母乳 tips 咧，就當然仲有一個咁嘅盒仔，盒仔落嚟做咩嘅咧？裏邊咧就將即係隨時可以裝啲熟水嘅。咁裝啲熟水落嚟做咩咧？其實就愛嚟有時我哋快速可以抹一抹
我哋個 nipple，咁就唔使餵之前 BB 好似飲到自己啲汗，搞到啲奶鹹鹹地咁啊嘛。咁係啦，咁其實我依度未準備好俾你睇，但係我其實咧有兩個呢啲壺嘅，一個就愛嚟裝我飲水嗰啲代茶啦，然後另外一個壺咧就裝熟水嘅啫，咁啊變咗唔使次次去廚房攞熟水咯，就可以就咁倒啲熟水喺棉花度，即係可以倒落去又得，直接喺嗰個熟水嗰度倒落棉花嗰度都得，咁就愛嚟抹 nipple 嘅。咁所以講到棉花咧，我亦都準備咗。俾大家睇下先，一個呢啲咁嘅盒，呢啲盒咧就分開咗3格嘅，咁就一格咧就係裝咗呢啲棉花啦。咁呢一個棉花咧就係愛嚟可以抹 nipple 嘅，咁可以濕少少熟水，然後就可以抹啦。咁啊幾好用嘅，有埋棉花棒喺度。咁呢一個盒咧都係 portable 噶啦，即係我幫 BB 沖涼嗰時都會拎埋呢一個盒去。幫 BB 沖涼，咁就可以方便我攞唔同嘅嘢咯。咁然後咧，當然咧就仲有一盒紙巾啦。咁呢啲都係必備嘅嘢嚟㗎，我哋即係倒寫嘢啊、抹下咩都好嘛。咁然後咧，頭先講到紗巾咧，我漏咗一樣嘢，就係可以擺喺一個呢啲密實袋度。因為咧，我之前就擺晒喺櫃度喎，懶整齊咁。但係我發覺咧，其實紗巾你係隨時想攞起手都可以攞到嘅，所以變咗咧，你自己間房啦有一包，BB 床有一包，餵奶嗰個附近嗰度有一包，咁就隨時可以掹出嚟，咁就即刻可以用到，咁就唔使行去嗰個櫃度啦。咁然後咧，最後一樣嘢咧，我就要俾大家睇下呢一樣嘢係咩嚟㗎啦。最後一樣亦都係最重要嘅一樣咧，就係一架咁嘅車仔啦。呢架車仔咧就可以載晒我頭先以上所講嘅所有必備嘅架撐啦。唉，呢架車仔簡直係救咗我一命，因為我初返到屋企嗰陣時，東一樣西一樣，然後餵奶又唔同嘅地方喎，所以變咗係好瀨氣。咁我老公咧就即刻去咗 IKEA 買咗一個咁嘅車仔，就載晒所有嘢，變咗我逢親喺邊度餵奶，廳又好，房又好，邊度都好咧，咁就推埋呢架車仔去。咁有時譬如夜晚黑餵奶，未必有好多人幫到你，可能攞水啊、攞 pad 啊、攞 breast pump 啊咩都好噶嘛。咁你有好多時要靠自己。咁就有一架呢啲咁嘅車仔喺你附近咧，你就可以唔使靠人攞到晒所有嘢啦。咁啊，即係包括我頭先所講嘅簿仔啦、水壺啦、潤唇膏都有啦，一個裝熟水嘅盒仔啦。頭先我哋話嗰個棉花啦、紗巾一個袋啦，我仲有個喇叭仔，我嚟有時connect 埋去我嗰個電話度播音樂添嘅。咁啊又有維他命丸，呢啲頭先都冇介紹過，不過就冇咁必備。第3層仲有個 breast pump 啦、紙巾啦，呢度仲有一個溫度計同埋嗰啲 breast pad 嘅，所以呢一部車仔係非常之重要嘅。所以今日呢一個10大必備 breastfeeding 需要用嘅嘢咧，就喺呢度啦。希望幫到大家啦，拜拜。